剛才我哋讀過嘅聖經係好熟悉嘅，約翰福音第21章15到25節，係耶穌3次對彼得話：你愛我嗎？咁呢一段嘅記載，有陣時我哋覺得係下集嚟嘅。咁上集呢，就係另一件事，就係你可以咁樣講啦。耶穌可對彼得去提出即係話我就嚟會上十字架嘅時候，然後彼得就即係理直氣壯咁樣咁但係耶穌就話咁你會3次唔認主，咁嗰個就上集啦。咁當然就世事唔係咁簡單呢個上集仲有好多上集嘅。咁今日咧，我哋嘅講道嘅方向咧，就係聚焦喺彼得點樣從跌倒到佢願意跟從主一個咁樣嘅歷程比起約翰福音第13章31到38節，彼得3次唔認主，其實更加早嘅記載咧，係彰顯或者係形容咧，係擺咗喺馬太福音26章31到35節嗰度噶。咁嗰度提到咧，耶穌其實係主動同所有門徒去提起咧，門徒咧係會因為耶穌基督自己嘅緣故咧而跌倒噶。咁彼得就回應啦，佢話即使所有人都跌倒咧，我都唔會跌倒噶。咁耶穌就對佢講啦：我實在話俾你聽，大家都好熟悉啦，今晚雞叫之前，你就要3次不認我。而喺呢一個嘅記述裏面，最後彼得就話：就算我要同你一齊去死我都決唔會唔認你嘅。咁樣。咁當然啦，好諷刺地經文繼續講落去，第36節就提到耶穌同門徒去到一個叫做客西馬尼嘅地方。咁樣於是我哋就知道，個記載已經轉咗去下一幕啦。咁於是乎，從上一幕我哋就見到，係彼得講咗一句，佢話點都唔會唔認你一個咁樣嘅事實，但係最終係冇兌現到嘅。最終係耶穌講得啱，彼得講嘅說話係錯嘅，冇實現到。而嗰個嘅小嘅段落，亦都係停頓咗喺彼得跌倒嘅事情上邊。咁即使咧係馬可福音嘅記載咧，其實嗰個嘅內容咧都係差唔多噶。至於喺後來路加福音嘅內容咧嘅版本咧，喺第22章31到34節咧就正面啲嘅噃。嗱，你知我哋嗰個記載通常馬可、馬太比較早期，然後路加就緊接住。喺嗰一度嘅記載咧，就提到話耶穌指出咧，耶穌已經按住彼得嘅祈求，讓佢咧最終都唔失去信心。而且咧喺路加福音嘅版本咧，亦都囑咐佢佢話你回頭之後要堅固你嘅弟兄。然後34節繼續講，佢話耶穌就話啦：彼得，我話俾你聽，今日雞叫之前，你都係3次唔認我噶啦。咁不過無論如何，呢一個嘅記載呢，就係喺耶穌嘅講咗最後一句嘅說話，而且係實現咗出嚟嘅說話嚟噶。於是個焦點就從佢跌倒就變成咗呢，佢能夠回頭咯。因為耶穌好早同佢講咗，你係可以回頭噶，雖然你都係會唔認我咁。然後我哋再翻開約翰福音呢，就我哋會留意到約翰福音嘅版本呢，喺第13章31節就提到啦，話猶大出去之後，然後咧耶穌就主動同門徒指出，我去嘅地方你哋唔能夠去噶。一嚟咧就係彼得根本唔知要去邊啦，二嚟耶穌亦都重新同佢講，佢話彼得啊，你而家唔能夠跟我去，不過後來咧你係要跟埋我去嘅，即係而家唔去得，第二日就一定要跟埋嚟嘅。
耶穌重申，雖然係咁樣，彼得就問啦：主啊，點解我而家唔能夠跟你去啊？我連生命都願為你捨棄喎，係嘛？幾個記載有相似嘅地方。最後耶穌話：係咩？我實實在在告訴你，雞叫以前，你要3次不認我。同樣係耶穌講最後一句說話，而且係最終實現嘅說話。不過呢，嗰個記載仲有下文嘅，14章1節呢度大家都睇得到啦。佢話呢：我父家裏有許多住處，係保證門徒後嚟真係要跟住去㗎，因為嗰度係有好多住處可以供門徒可以同主喺埋一齊。唔單單係咁樣，呢度甚至咁樣講呢，係真係保證門徒可以跟住去嘅，唔係話一早門徒可以即刻跟住去，但係呢，之後耶穌保證最後都係門徒能夠返去父嘅家。我哋其實亦都係根據約翰福音第14章經常去提及，話我哋基督徒離開世界之後去咗邊啊？返咗天家咁樣，咁都係根據呢一段嘅聖經。彼得同其他門徒雖然跌倒，但係佢行嘅嗰一條從跌倒到回頭，最後能夠返屋企嘅路呢，其實係一條呢，究竟係乜嘢嘅道路呢？咁傳統上咧，我哋讀過一本嘅著作叫做《天路歷程》啊，咁咧就表示咧，其實英文話俾我哋聽，Pilgrim's Progress 係嘛，即係一條進程嚟嘅。不過其實亦都同時呢一條路，正如頭先嘅經文所講，係返屋企嘅路嚟㗎，係 Pilgrim's Regress。OK， 咁啊 C.S. Lewis 就兩位嘅作者咧，都係英國嘅作者嚟㗎。C.S. Lewis 咧就更加大半生啦，都係喺牛津大學嗰度去教書，喺20世紀嘅時候。咁所以咧就呢度又近啦，所以咧係地靈人傑嘅地方嚟㗎。但係從佢哋嘅亮光或者聖經同我哋提及嘅行人生嘅道路，最終喺主裏面係返屋企嘅道路。於是乎咧，我哋其實唔係幾好咧，話咧這世界非我家。然後咧特別同我哋呢啲咧其中一啲啦，即係近年先至嚟英國嘅，千里迢迢嚟到英國嘅地方，真係㗎，9000幾公里啊嘛，係咪？嚟到英國呢個地方，然後我同你講這世界非我家喎。如果係咁咧，你話唔使嚟啦。相反嚟咗呢一個地方，縱使經歷好多好多嘅變遷，其實你同我都係想辦法要 feel at home， 然後喺呢個這是天父世界上邊去好好服侍，然之後踏上歸程。帶住門徒嘅失敗，就唔係就咁就完嘅件事。最後卻係被耶穌去引領，從絆倒到回頭，然後最後行返屋企嘅道路。喺咁樣嘅背景底下呢，我哋就開始明白點解會有下集啊？點解耶穌會3次去問彼得：你愛我嗎？究竟佢個用意係啲乜嘢？而且咧，耶穌每一個回合去問你愛我嗎嘅時候呢，每一次都係耶穌講第一句嘅說話，每一次都係佢講埋最後嘅一句嘅說話，同我哋咧即係一向嘅了解，好似係咪彼得係俾耶穌戳佢啊定點啊？唔係㗎，係耶穌出於佢嘅恩典，第一句說話同最後一句說話都係佢講嘅，目的係要彼得能夠回頭。不過個解釋上邊咧，或者個理解讀法上邊咧，可能同我哋平時有少少唔同都唔定。咁咧，我哋應該咧係可以留心一下，平心咁樣去平靜心懷咁樣去讀。當我哋咧面對住約翰福音第21章第15節嘅時候咧，耶穌對西門彼得講啊嘛：約翰嘅兒子西門，你愛我比這些更深嗎？
其實咧，我哋唔係好明究竟耶穌嘅問題係問啲乜嘢嘅喎，係嘛？我唔知啊，即係聖經翻譯無論和合本又好，新漢語譯本又好，係嘛？好似喺呢一句都係差唔多嘅內容。你愛我比這些更深嗎？我就覺得其實唔係好明嘅呢句説話。於是乎咧，歷來我哋都中意問咧，哇！嗰啲這些係啲乜嘢嚟㗎？係嘛？即係係咪打魚嘅工具啊？係唔係嗰啲嘅漁獲啊？抑或係彼得咧有啲咩嘅人同事佢係放唔低？於是乎我哋讀呢段經文嘅時候我哋又問下自己有冇啲乜嘢放唔低嘅人同事之類咁樣嘅讀法。但係咧嗱，即使中文翻譯本身咧，我哋都會覺得佢唔係好清晰。嗱，如果咧你愛我比這些更深嗎咧？應該係被了解做你愛我比這些應該係咁講，你愛我比愛這些更深嗎？咁，抑或咧係你愛我比這些人愛得更深嗎？咁嗱，即係如果咧你參考新漢語譯本嘅話咧，佢仲有一個翻譯嘅注解，佢話咧你愛我比他們愛我更深嗎？咁樣，咁所以個意思咧就同第三個差唔多啦，即係講緊咧個問題係問緊你愛我比他們愛我更深嗎？你假設有一班門徒喺度嘅，其實當耶穌問彼得嘅時候，喂，其實仲有一班人跟住尾。你話唔係一班人啩？嗱，最少有一個人約翰後來係會出現㗎，係最少有呢個人跟住尾。咁於是乎呢個問題就更加複雜啦。如果你聽到耶穌咁樣問，你愛我比他們愛我更深嗎？咁唔知睄唔睄下嗰個門徒好啦。一來，二來就係咧呢個問題應該係咪答 true or false 嘅咧？咁係嘛？Life in the UK test 嗰啲就易啲啊，嗰啲是非題通常都易啲但係面對住耶穌問呢個是非題，其實唔係好容易答㗎。彼得對主誇口啊嘛，佢話即使所有人因你跌倒，我都唔會因你跌倒㗎。就算係嘛，我要同你一齊去死，我都唔會唔認你㗎。咁你知啦，最後嘅結果就係佢都跌倒咗啦。而家面對住復活咗嘅主耶穌，俾你都誠惶誠恐啦，俾你都會好驚啦。究竟應該點樣答呢？咁樣，於是乎呢，我哋就要睇下佢哋對答嘅時候，佢哋嘅遣詞用字究竟係點樣嘅？呢一段經文嘅出名嘅地方呢，就係佢用咗兩個嘅愛嘅字，又用咗兩個牧養或者餵養嘅字，又用咗兩個小羊或者羊咁樣嘅字。約翰福音21章15節呢度提到話，佢哋食過早飯之後，耶穌對西門講，彼得說：約翰嘅兒子西門，你愛我比這些人愛我更深嗎？咁嗰個愛咧係你話阿加拋，好細啦，阿加皮你應該聽過啦，嗰個名詞嚟嘅，係用嗰個愛字㗎。喺舊約嘅希臘文嘅譯本同埋新約聖經總共出過400幾次，即係阿加皮或者嗰個變種啦。咁咧就泛指一切神同人、人同人之間嘅愛，嗱，包括咧愛上帝啦、愛鄰舍啦、愛仇敵啦，都係用呢個愛字㗎。咁啊，嗰個廣闊程度咧係比我哋想象中大嘅。然之後咧，於是乎咧，我係咁樣讀嘅。我覺得呢度咧唔係話特別講一種好我哋有陣時咧，我唔知啊，有人咁樣翻譯過阿加皮，譯做咧愛加倍咁樣，啱翻個音啊嘛，係咪？或者咧，香港有教會咧，英文就用阿加皮，中文就用神愛咁，話神嘅愛灌注嘅一間嘅教會。經文呢度提到話，你愛我比他們愛我更深嗎？其實係用緊
最一般嗰個愛字，最一般我認為就彼得轉過身嚟，唔知有冇望住後邊嗰個跟住嘅門徒啦，唔知有冇睄下佢啦，然之後就答咧，好經典噶。彼得答佢咧就話：主啊，是的，你知道我愛你。嗰個愛字咧就另一個愛嚟噶，佢唔用亞加皮嗰個相關嘅字，佢用咗另一個咧叫做 phileo 嘅字。咁咧就你話，咦呢個字即係咩字啊？咁樣。如果咧你有讀啟示錄，非拉鐵非係嘛？咁嗰個前邊咧非拉咧就係嗰個愛啦，即係咧係你可以話係兄弟之愛。但係呢個 phileo 咧就其實全本聖經只係出過50幾次嘅啫，都幾特殊用途㗎。倒翻轉可以指神同人嘅愛啦，可以指人同人之間嘅愛啦。正如頭先講弟兄之愛啊嘛，係咪？咁於是乎咧，亦都可以係一種咧比較特別嘅親昵啲嘅愛嘅。例如咧，就好似如果你要譯做即係書寫嘅文字語體文嘅話咧，咁就譯做愛惜啦。我哋都廣東人都覺得含蓄啲其實直情係咧可以譯做錫佢嘅。咁於是乎我哋粵語好好啦，愛錫。係嘛？愛同錫係分唔開㗎，係有好親密嘅表達㗎。你話就算佢兩個男人唔係 kiss 都好啦，你可以諗到係捧住佢面珠燈咁講咁滯㗎啦嗰種嘅愛惜愛錫嘅感覺。如果我係彼得，我聽到耶穌嘅問題，你愛我比他們愛我更深嗎？我唔知你點答。我好早已經決定咗咧，我唔係比其他人愛你更深噶啦。我唔知你讀呢段聖經好少咁答噶嘛，多數你都係話諗住要答係啊，我愛你。但係呢度話主特別接收咗彼得答佢話我好愛錫你嘅時候咧，耶穌好似唔係好收貨咁樣嘅。如果收貨就唔使繼續問啦，係咪？似乎唔係好收貨。倒翻轉我問我自己，如果俾我係答唔會嘅。我唔會比其他門徒愛主更深嘅。我唔會比其他人更悉力以赴去侍奉主嘅。更加唔好講我點樣特別愛錫主啦。但係彼得用上呢個字。咁可能佢想補飛嘅，係咪？即係心裏邊有怯意、有忐忑，於是乎就講一個更加親昵嘅字彙都唔定。但係無論如何，彼得諗啲咩都好啦，耶穌就同佢講啦：你餵養我嘅小羊啦，你教導兒童嘅或者少年嘅主日學，係嘛？即係餵養小羊，大概可以咁樣理解啦，係咪？大概耶穌都覺得彼得嗰一份嘅忐忑啊，於是乎咧佢就唔係唔再問落去喎，調翻轉佢要問到佢可能唔尷尬，問到佢明開曉係嘛，曉悟嗰個真理咁先至罷手喎。於是乎咧，其實最緊要佢識翻屋企啊嘛，而唔係一路迷途唔知返啊嘛。咁於是乎咧喺21章嘅第16節咧。耶穌就繼續第二次啦，去問彼得啦，約翰嘅兒子西門，你愛我嗎？咁仍然用亞加皮嗰個相關嘅字彼得就話：主啊，是的，你知道我愛錫你，都係用嗰個字。耶穌就話：咁好啊，你牧養我嘅羊。耶穌問約翰嘅兒子西門：你愛我嗎？今次咧佢冇同其他嘢比較啦，直接就咁問：你係咪愛我呢？咁或者係咪忠心於我呢？咁彼得仍然答：主啊，是的，你知道我好愛錫你。其實嗰個答法都冇分別。於是乎我哋聽到彼得嘅回答，耶穌嘅問題，其實最後耶穌只係問緊最簡單：你願唔願意用最普及嘅愛？你願唔願意學習用最忠誠嘅態度去侍奉我？咁就可以啦，唔好講特別愛錫呢一個咁樣嘅講法。
但係似乎彼得仲未明啊。但係無論彼得明唔明都好啦，耶穌再講你牧養我嘅羊啦咁。相比之前呢，就詞彙轉咗少少㗎。頭先話你餵養我嘅小羊呢，如果我哋話似咁呢，你教導兒童或者少年主日學啦咁樣，咁呢就而家呢句呢，因為轉咗問你牧養我的羊啦，嗰啲大隻少少嘅做咁牧養啊嘛，係咪？咁啊青成年團契導師啦，大概係咁。咁但係你話嚟到英國呢個環境呢，教導兒童少年主日學呢，可能平時就容易㗎。呢度嘅兒童少年呢，就喺佢哋嘅點講即係語音變換嘅當中啊嘛，係咪啊？即係有啲係兩種話都搞到唔識講噶嘛，咁你都唔知同佢講咩話先至能夠幫得到佢。又或者，我哋嘅英語又唔係咁樣自細喺英語環境咁樣成長呢，佢哋就係倒翻轉，於是乎教兒童少年主日學唔係好容易喎。但係做青城團契導師又容易咩？係嘛？面對住佢哋嘅現實處境，升學就業、交友戀愛、各種奇難雜症，兩樣都唔想做喎。如果俾我，係咪？但係對於彼得嚟講呢，當佢正係喺心裏邊都仲未諗得掂呢扎嘢嘅時候呢，主耶穌已經委以更重嘅任務啊！於是乎呢，約翰嘅兒子西門，你真係愛錫我嗎？今次犀利啦！即係耶穌都轉咗用 phileo 呢個字去就佢啦。你答咗兩次都係咁啊嘛，好啊，我就用翻呢句嚟反問，你真係愛錫我咩？咁樣彼得就答佢啦，主啊，你知道一切，你知道我愛錫你。佢嘅答覆依然一樣，3次都一樣。但係你感覺到，其實當耶穌第3次問用埋佢嗰個嘅用字嘅時候，你都會諗到，比着你都會覺得，真係去到尷尬嘅最高點啊，係嘛？即係一路唔收貨，直到去到第3次問耶穌用埋我嗰個詞彙，然之後咁樣逼我答，我又唔敢再轉任何嘅詞彙。你可以想像彼得點解喺第17節下半節會提到你愛我媽嘅時候呢，佢會憂愁起嚟啊，係嘛？即係俾你都憂愁啦。答到第3次好似都完全搞唔掂嗰個，我應該答乜呢？佢喺度問緊乜呢？嗰個事情，如果俾我呢，我仲會諗，即係等於呢：「喂，你唔好戳我啦，係嘛？」我哋都越會咁講。對耶穌嚟到講，主啊，你知道一切，你知道我愛錫你，其實係彼得冇辦法之中嘅答法嚟㗎啦，係嘛？你知道一切啦，你唔好再問啦。其實係有啲咁樣嘅意味喺裏面咯，但係彼得係關心自己嘅感受，我哋都關心自己嘅感受㗎。我哋同人傾偈對話嘅時候，即係人哋有啲係嘛，有啲尖刺吉到下我哋嘅時候，我哋都會好唔開心噶嘛。又或者都會成熟嘅人諗一陣就唔諗啦，唔成熟嘅人就諗好耐都仲繼續諗啦，係咪？但係彼得咁樣嘅感受，耶穌更加重要嘅係其實要求緊，喂，請你以最普通嘅愛去愛我，跟從我，而且識得返屋企。咁就係耶穌最重要嘅任務嚟嘅咯噃。於是乎咧，耶穌跟住就指出彼得咧要點樣死，係嘛？然之後咧去榮耀神。我哋有陣時唔慣㗎，門徒殉道死亡，仲話係榮耀神，其實係我哋唔慣嘅啫。特別讀約翰福音咧。其實連耶穌基督自己嘅死咧，喺約翰福音咧，都係被形容為係拎嚟榮耀神嘅。呢個係我哋要代入去約翰嘅講法諗法裏面，喺神嘅眼中，當耶穌基督又好，門徒又好，順服到去一個死嘅地步，係榮耀神嘅事情嚟㗎。
呢個此其一。此其二就係耶穌隨即就對佢講啦：你跟從我啦。佢自己講埋個答案出嚟啊！其實最尾個答案係最緊要嗰樣嘢，就係跟從我啦，唔好諗咁多啦，唔好賣口乖啦，只要忠誠跟從我就得噶啦，然後我就應承帶你翻屋企噶啦咁。於是乎，耶穌向彼得去提出問題。其實最後一項嘅任務就係咧，你餵養我嘅羊。其實咧呢一個你餵養我嘅羊，就你可以當佢教成年主日學啦，係咪？3種侍奉都各有分別，邊一個難啲，亦都好難講。但係無論如何咧，喺後來彼得佢嘅殉道上邊咧，彼得的確係跟從主嘅返屋企嘅道路啊！就我唔知道你有冇咁樣諗過咧？有陣時咧，有啲人唔肯信耶穌咧，佢都會話咧，因為等我遲啲先信啦咁樣。咁咧嗱，其實咧就同殉道有少少似㗎啦。嗱，你就咁聽，冇乜關係啊咁。唔係㗎嗱，無論耶穌基督，無論係彼得，佢哋都係比較我哋中文講英年早逝啊。係嘛？都係殉道啊！佢哋都係喺人生嘅歷程裏邊，時間相對較短啦。於是乎咧，我哋好明白㗎。希伯來書第4章話啊嘛，神嘅兒子耶穌，佢係一位大祭司嚟到呢個世界，唔係唔能夠體恤我哋嘅軟弱，而且佢各方面受過試探，不過佢冇犯過罪。跟住我哋就話，因為佢唔好咁講，不過都係事實，佢短命啊嘛，咁所以咪冇咁容易犯罪咯。對彼得都係咁樣，對於唔信主住嘅朋友，有陣時都係咁講㗎，遲啲先至信，咁然後咧最尾嗰陣時信咧，咁基督徒嘅生命就夠短，於是乎咧就少啲犯罪嘅可能性，咁咪得咯，係咪？咁咪搞掂咯咁樣。但係對於未信主嘅朋友，有時想遲啲信呢，咁我哋都覺得情有可原啊，係嘛？智慧地縮短少少基督徒嘅生命嘅時間少啲犯罪嘅機會等等。但係對於我哋嚟到講，其實我哋嘅生命梗係早啲悔改跟從主就係最好嘅事情啦。於是乎，耶穌同我哋講，你牧養我嘅羊。你去做青城團契導師，你去做啲乜嘢嘅侍奉，邊一樣最難嘅？其實我哋都應該把握時間去做㗎噃。嗱，我喺我嘅即係故鄉都係做牧師㗎啦，咁就嚟到呢一度咧，感受都好深㗎。最近都有啲專輯講係嘛？香港人梗係好想離鄉別井都好啦，梗係好想做翻原來嗰行啦咁樣。咁我諗下係咦，原來我都係做緊以前嗰行喎，好幸福喎咁樣。而且咧，我年紀唔輕㗎啦嘛，錄音都係咁講㗎啦，係咪？就再做多10年好叻㗎啦喎。咁於是乎咧，有機會做就好做咯喎。即使面對新嘅挑戰、新嘅難處，都應該把握機會，行主俾我哋去即係讓佢有機會俾我哋去繼續跟隨佢嘅道路。然後我哋好少留意㗎，頭先讀經嗰陣時有讀埋㗎。耶穌同彼得對答嘅時候咧，最少有一個啦。最少有一個門徒咧係跟住佢哋噶，咁嗰個經文咧就形容咧話呢個門徒係耶穌所愛嘅嗰個門徒，嗱都係用亞加皮嗰個相關嘅字嘅啫。耶穌愛門徒都係用呢個字嘅啫，係約翰福音嘅寫約翰福音嘅使徒約翰自己啦。一般我哋係咁樣了解彼得問嗱，咁佢會點啊？咁大概你都諗到指住呢個約翰，咁佢會點啊？咁耶穌就話：假如我要留佢到我嚟嘅時候，即係我哋嘅粵語講，關你咩事啫？你跟從我就得啦咁樣。咁所以你明啦，講到尾都係跟從我就得啦，
唔該唔好講嗰啲咩愛錫啊等等嗰啲慷慨激昂、感人肺腑嗰啲説話。調翻轉，你只管跟從我。約翰係另一個處境嘅人嚟嘅。約翰冇好早殉道。約翰係佢嘅生命侍奉年日都比較長，面對嘅挑戰亦都更加嚴峻，時間亦都生命嘅時間亦都多啲，係嘛？按我哋嘅了解，到佢寫啟示錄嘅時候，已經係被放逐嘅一段嘅時間。但係無論從約翰福音到約翰嘅書信到啟示錄，都係比較遲新約嘅比較後期嘅作品。你可以咁樣講啊，佢係嗰位咧見盡遺憾嘅世事嘅一個咁樣嘅使徒嚟㗎。你記得呢句歌詞啊？唔講俾你聽個出處啦。咁咧就彼得同其他門徒執事等等嘅殉道咧，大概佢都看在眼裏嘅，係嘛？俾你嚟講都係好艱難嘅一件事嚟嘅。我唔知你寧願做彼得定寧願做約翰啊？係嘛？做約翰都幾凄涼嘅，捱到見到自己啲同袍差唔多全部離開世界。當然啦，其實我哋離開我哋嘅故鄉嚟到呢一度，起碼我自己係啦，都係會想走一條點講啊？講得俗啲係鬥長命嘅路啫嘛。你唔係想走一條快啲殉道轟轟烈烈嘅路啊嘛。咁我係咁樣諗啦。又或者可能你係年輕人嚟嘅，係嘛？一定好多人都比我年輕啊，望落去係咪？咁要走嘅道路仲係好長喎，目的地仲係都幾遠喎。殉唔殉道反而唔係問題啊，最大問題係我哋冇選擇地幸存落嚟之後，究竟應該做啲乜嘢？如果你係年輕啲嘅話呢，咁你就要留意究竟約翰可以做啲乜嘢呢？咁樣就約翰呢，就喺第21章24節呢度係約翰福音嘅結束嚟㗎啦。佢話為呢啲事作見證嘅嗰位就將呢啲記錄低啦，就係嗰一個門徒，我哋知道佢嘅見證係真嘅。按住約翰所寫嘅啟示錄呢，信息係唔可以亂咁增添㗎，信息唔可以增添啫。不過呢，見證呢，就生命當中一路累積，一路咁樣去重疊。生命有幾長，我哋就盡力去見證耶穌基督。約翰所走嘅路呢，係長啲嗰條路嚟㗎，係嘛？即係留得青山在，哪怕冇柴燒，係嘛？又或者你仲年輕，更加你要行嘅係耐力賽嚟㗎。於是乎，彼得所經過嘅，從跌倒到回頭犯錯，再嘗試，然後返屋企嘅漫長嘅道路呢，就好可能係你嘅道路，亦都係我嘅道路。於是乎呢，我就諗起呢，我所好敬重嘅楊牧谷牧師佢所寫過嘅一本書呢，好短嘅內容嚟嘅啫，就係我的生命宣訊。我成日拎嚟咧，提醒自己要點樣接納別人，又讓別人咧都接納自己啊！呢段嘅説話我想讀一次俾大家聽。佢話咧，以前誤信讒言，以為一失足便增加火來個千古恨，因此不敢學習，不敢愛恨，不敢嘗試。從今以後，我要對自己慷慨起來。萬世師表可以留給有興趣的人去作，我堅持要給自己或別人機會去犯錯，那是勇於嘗試的唯一本錢。就算錯了100次又怎樣？只要101次做對了，我就是對了。我若是為了錯而錯，那是真錯。若是為了對而錯，就是錯了，也是對的，因為是多知道一個此路不通的告示牌。其實我哋生活喺地上邊，好多時都犯錯嘅，
嚟到英國就成日話遇到嘅人與事咧，錯得嘅都可以錯咁。嗱，我自己係讀理科出身嘅，由自命咧，我20幾歲未曾讀神學之前咧，我係讀quantity surveying 嘅建築工料測量。你唔知呢個工作做乜嘅咧，你都估計到咧應該數口幾好嘅。即係簡單嚟到講咧，就係算死草嗰啲人啦，係咪？但係對於我嚟講咧，信用卡轉帳都搞得錯㗎噃，要轉248磅，咦，轉咗284磅，好在轉多咗啫喎，轉少咗就話你爭佢錢㗎咯喎，係咪啊？又或者買火車飛下，我又唔知你試過未，係咪？即係買慣買熟，自己應該喺邊個站出發或者出發得到嘅，都可以買錯㗎喎。又或者係聖經實體聖經攣得少咧，成日都係電子版咧，固然咧有時弟兄姊妹連啲聖經經卷嘅次序都唔記得啦，都唔識啦。有陣時就算係傳道人啊，連聖經書卷嘅簡寫都搞得錯嘅喎，咁所以你問有啲乜嘢係唔搞得錯嘅咧？有啲乜嘢係你自己做咩都啱，人哋就嘅錯，我哋就唔能夠接納咧咁樣。當我哋面對住耶穌基督，佢係喺我哋嘅生命裏面有權講最後一句說話，然後喺佢嘅恩典當中，喺我哋嘅人生裏面犯好多錯㗎，跌跌碰碰㗎咋，但係都總能夠，或者佢應承咗㗎啦，我哋能夠回歸佢嘅天父嘅家裏邊。有人就咁講啊，佢話咧人生好似一個主題樂園咁樣啊，即係咧唔知你有冇去過？呢度就 Legoland Windsor Resort 係嘛？我又未去過。雖然我仔好中意 Lego 嘅，我都冇帶佢去之前。又或者咧傳說當中係嘛，仲有一個好似更加刺激嘅 Universal Studios UK 係嘛？都唔知係咪真係仲開嗬？但係無論如何，小朋友去到呢啲嘅主題樂園咧，你俾佢跌損膝頭哥又好，點樣都好，佢黐塊膠布咧，佢就再玩過㗎啦，興高采烈係嘛？係我哋呢啲咧年紀大少少咧，又話個地下結冰啊跣親啊咁樣即係東京又有陣時會㗎嘛。我哋北部又係會㗎咁樣㗎結冰咧，即係 black ice 跣到你傻嗰啲啦。呢度可能少啲機會都唔定但係無論如何跌個遍體鱗傷都好啦，我哋年紀大啲都好啦。但係無論如何，最緊要係可以返屋企啫，玩得興高采烈盡興而歸啫。求主幫助我哋啊！天路歸程係一個嘅歷程嚟㗎。係佢為我哋預備好㗎啦。既然係咁咧，就冇一失足成千古恨呢件事嘅。其實只係留翻俾我哋嘅，就係我哋翻屋企之前要有嘅勇於嘗試嘅咁樣嘅本錢或者勇氣。求主加俾我哋其實我哋都唔會太少勇氣嘅。如果唔係你同我咧，都唔敢出現喺呢度嘅。當我哋出現得喺呢度嘅時候，繼續發揮神所賜俾我哋已經有嘅勇氣，更進一步。我哋同心禱告。親愛主耶穌基督，如果當你去問你愛我哋，你愛我比其他門徒愛你更深，其實我哋都真係要喺你面前謙卑嘅去回應。我哋唔比別人更愛你，但係我哋只想跟隨你。求你賜俾我哋勇氣、能力，以至到當我哋行每一步人生路嘅時候，唔怕失敗，向前去邁進。又求你喺個過程歷程裏邊，俾我哋去見到你要我哋服侍嘅人係啲乜嘢人，亦都俾我哋能夠去悉心嘅去服侍佢哋，以至當我哋喺回歸嘅路程上邊越嚟越滿足，越嚟越體會你自己嘅同行。多謝你俾我哋咁樣嘅機會，與你同工，與你同行，同埋翻去你自己所賜嘅屋企。多謝你，奉耶穌基督名字祈禱，阿門。